咦，開始咗啦？點解冇人嘅？Hi，hello，大家好，我係香港遙控電單車會阿志。咁今日咧就嚟介紹點樣砌一架遙控車。係咁，因為疫情關係啦，好多新人咧都出唔到嚟玩啊，就唔知點樣砌架車啊，所以咧今日就過嚟教大家研究下啦，點樣砌下呢架新車啦。我講下啲零件嘅稱呼先啦，因為有啲零件咧都啲名都比較特別嘅，係。咁呢一個咧就叫絲筒，呢一個咧就叫豬頭，呢一個咧就叫錘仔。呢一個咧就叫眼鏡，呢一個咧就叫做駝背佬，係啦。係而家開始就組裝，係首先就個車架，車架咧我哋會做少少工作嘅。呢個位啦，我哋會 cut 咗佢啦，跟住就呢邊。係咪呢邊咧？唔係呢邊。好，呢邊呢一個位啦，有個水口位嘅，我哋會 cut 咗佢嘅。係呢度呢個角，我哋會批咗佢嘅呢個角。係啦，跟住就我就事前準備功夫，就會喺呢啲位啦。會落翻啲epoxy混合膠，係啊，咁啊令到個車架咧就會硬淨少少，襟玩啲。咁啊，仲有呢一個位啦，我都有落嘅，同埋呢度。咁點解要落咧？咁其實呢個位咧撞得多會搖㗎，會斷㗎呢個位。架車就會一斷咧，架車就會奇奇怪怪㗎啦，所以就補咗少少膠，就會硬淨啲呢個位，硬淨少少。阿志啊，你呢個駝背佬咧，聽好多師兄講都係，哇，好複雜、好麻煩、好難搞㗎喎。其實砌呢個駝背佬，你有啲咩心得可以俾到我哋大家初學者啊？嗱，其實咧砌呢個駝背佬咧，三大要訣啦，正、中同埋順，係啦。咁點樣搞咧？我講個頭先啦。嗱，首先咧，我哋係會 cut 咗呢啲位嘅 ，cut 咗條柱佢 ，cut 咗呢啲位佢，係啊。點解要 cut 咗佢啊？係，咁 cut 咗佢嘅原意咧，係令到你隻 servo 咧容易啲去坐翻正嗰個位，裝嗰陣時咧就會好啲嘅。因為咧條柱有機會係頂咗你隻 servo， 褪唔到前邊啦。呢一個位咧，佢本身咧係好貼個 servo 嗰個窿嘅 servo 腔嗰個窿，變咗你冇有陣時會坐唔翻正嗰個位，就唔到個角度咧，就會爭啲啦。同埋呢度咧，都會有個水口位嘅，要 cut 咗佢嘅。呢度有個水口位 ，cut 咗佢，係啦。我見你好特別喎，你磨咗條柱，用嗰條紮帶仔紮住，又夠唔夠力㗎？嗱，點解有條紮帶咧？就係因為你冇咗條柱，冇咗條柱咧，咁佢呢個位咧就會虛。你紮住佢咧，咁佢就等同你有條柱咁樣，令到佢嘅 servo 轉緊嗰陣時咧，個力就唔會令到佢夾唔實隻 servo， 係啊，夾唔實隻 servo 咧就會有好多奇怪問題嘅，係啊，所以就會攞條索帶紮住，同埋攞條索帶紮住係最方便、最容易揾咧呢件嘢，係啊。咁
雙虎點樣為之順呢？就係唔可以有棘啦，三隻碟都要有呢一個空間俾佢活動啦。係，三隻碟有個空間俾佢活動啦。如果係棘嗰時，我點樣可以搞到佢順啊？係咪要磨啊？嗰啲雙虎碟？嗱，我就唔建議咧去磨隻雙虎碟嘅，因為磨一隻雙虎碟咧，嗰個強度就會弱咗啊！你磨薄咗啊嘛，係啊，所以盡量都係你砌嗰陣時就去就翻嗰樣嘢啦，係啊，唔好去磨佢啦，係啊，其實佢砌得啱嘅話，啲位就會好 fit 㗎啦，係啊。其實我又有個問題想問一問你啊。個個師兄咧都係話裝個雙虎嗰陣時好難對位，好難對到個中位喎。其實你有咩心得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好難對個中位。好，其實咧砌雙虎之前咧，我哋係要 trim 咗佢正中先嘅，係啦，trim 咗正中。咁我方法就係 trim 咗正中啦。我可能會有一邊裝咗落個車架度先嘅。同埋砌埋前面嗰組嘢，咁啊去度翻隻雙虎大約位置。咁呢個就唔可以急嘅，慢慢砌嘅呢個要，即係可能有機會係你一下未必係成功啊！你可能要即係去砌幾次啊，係啊。咁其實都冇一個好嘅方法去令到佢容易砌嘅，其實真係要慢慢嚟嘅呢個嘢，係啊。咁其實最主要都係隻雙虎要垂直咯，即係喺唔可以咁樣斜喺前邊或者斜喺後邊，係水平咁樣咧，咁基本上都順㗎啦，係啊，係水平。咁同埋咧，有啲雙虎咧前面有個鐵擺仔嘅，我會挑走咗佢咯。咁可以令到隻雙虎可以再褪前啲，係啦，因為有陣時啲鐵擺仔咧令到你隻雙虎咧褪唔到最前。總之前邊有鐵牌嗰啲，我會挑咗佢啦。譬如佢有啲坑喺度嗰啲，我會攞把戒都會批平佢啦。咁砌嗰陣時盡量貼翻前邊，咁咧你貼到前邊咧，你隻雙虎就會順啦，唔會棘啦。你又唔使走去磨隻駝背佬啦。咁即係目的即係要將個雙虎盡量褪前。係冇錯，盡量褪前，係啦。咁仲有我見你喺嗰個油壓嗰個位置嗰度又開大咗個窿嘅，咁樣係有啲咩好處啊？嗱，呢個位開大咗個窿咧，係方便，目的係方便你砌呢個油壓嗰陣咧，校呢一個油壓嗰個叫咩咧？油壓彈弓係啦，調校嗰個油壓彈弓咧就可以方便啲，係啊，唔會有嘢棘住咯。咁你可以攞支批去校佢啦，開大咗之後，同埋你開大咗之後，嗰個油壓嗰個空間會大咗，係啊，咁就又係小棘啦，係啊，咁啊上落嗰陣時就會再順啲啦，係啊。好，咁就係仲有我講話大角度大係個角度大係其實咧佢本身嗰個凳仔嗰兩隻腳咧行到某個位咧，佢就會頂住咗㗎啦，令到個角度咧行唔得大。咁咧我咧就會喺呢啲位開大少少，呢啲位開大少少，呢度都係開大少少，係啦。咁同埋咧，佢底呢一度咧都有啲嘢，有個噏位凸起咗嘅，我都會 cut 一 cut 佢嘅，磨一磨佢啦，係啊。咁盡量令到佢行到最極限，可以行到極限位啊！係啊，即係你去到隻雙虎行到盡，啱啱停，兩邊都係，咁啊可以令到啲彎貼啲咯，熟啲咯，
係啊。咁要 cut 幾多？會唔會 cut 咗會好遠？你要自己去就啦呢樣嘢，係啊，盡量就 cut 到啱啱好啦，唔好 cut 到過分薄啦。咁 cut 到過分薄咧，咁呢支棍就會好遠㗎啦，係啊，咁啊太遠又唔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啊。因為我見你咧 cut 完之後，你轉左同轉右嗰個比例、個角度都好平均喎。啊，係咪我係可以用呢一個嚟到做參考嘅條件咧？係冇錯，係啊。咁其實咧最緊要裝嗰陣時，你係簽翻啱係正宗啦。其實點樣為之正宗咧？我做法啦，就係兩邊 EPA 都一樣嘅，係啦。譬如你隻碟行到盡，左右個 EPA 都係120或者130，係啊。咁啊睇翻啲 servo 啦，有啲 servo 就係可以行到120，有啲 servo 行到130，有啲行到110幾咁樣，係啊。總之就兩邊行到盡，嗰個 EPA 都係一樣嘅，咁嗰個 trim 咧就係為之正宗啦。哦，原來你裝呢個駝背佬都有咁多複雜嘅嘢，係今次真係學到嘢啦。係。咁另外啦，我都有少少心得嘅，就係佢本身呢一個位咧行機米嘅，我就換咗呢個 M3螺絲，係啊，因為機米咧校呢個人仔嗰隻凳嗰陣時咧，佢行1.5批咧，有機會係容易扭塌啦，所以我就轉咗粒 M3螺絲，咁就比較容易啲，即係耐用啲啦啲嘢，係啊。就係咁啦。其實呢粒嘢有咩用？點樣校係對個車有咩作用？嗱，其實咧呢一個咧係攞嚟校嗰個人仔嗰個調校人仔係咪行直線，就係靠呢張凳嘅，係啊。咁你譬如你個軚係回正中嗰陣時，你張凳係歪開咗嘅，咁架車咪會唔行唔直咯，咪會自己轉彎咯，係啊。咁所以基本上係你校好之後，你校個人仔呢度鬆口螺絲，係啊，你個軚係直嘅，你將個人仔撥翻去直，咁就可以行到直線㗎啦，係啊。咁係咪都係？但係實際考試行嗰陣時都係會歪嘅，都要實際試咗先嘅。係落地試係最咩？但係你砌緊嗰陣時，你落唔到地㗎嘛？你可以站大約咁樣先啦。到時真係落地嘅話，你會鬆少少，跟住就移翻正，再收翻緊，再試落地行，係咪係直線咯？可以，係啦。咁同埋你用M3螺絲就方便啦，因為你好多都係個師兄都轉晒 M3螺絲嘅，所以咧你一支批就可以做晒所有嘢，你唔使專登攞支1.5批去校嗰樣嘢咯，係啦。咁啊，駝背佬大約都係咁啦，咁上下啦。好，咁我而家就砌呢個前邊呢一份豬頭啦，係啊。咁就呢個咁樣砌落去啦。咁我講下呢一個啦，呢一份嘢咧，我就黐死咗嘅。咁呢一個係 safer 嚟嘅。點解我黐死佢咧？咁啊，黐死佢嘅原因就係想佢個虛位少啲，因為佢本身佢個 safer 咧，佢個虛位都幾大。黐死咗就會靈活啲嘅。咁呢一個就你新人嘅話，你就睇翻啦。即係你黐死咗，有機會係會整到隻 servo 會燒嘅。咁啊，你自己衡量下做唔做呢個動作啦。咁我就會黐死佢嘅，係啦。咁黐死佢咧，咁就會個虛位就會少好多噶啦。咁同埋我會用翻原裝彈弓啦，係啊，原裝呢個彈弓。咁有啲師兄就用 collar 去夾死佢嘅，但係因為我黐死咗啦，所以我其實都唔需要用嗰啲 collar，用翻原裝彈弓都 OK 嘅。
咁就咁佢用咗 Collar 係咪就唔需要黐死佢咧？其實我覺得用 collar 唔係咁好嘅，因為用 collar 咧有機會咧，你假設你呢個係原裝錘仔嘅話咧，你用 collar 咧，你機會拉喐咗成條心，令到個錘仔有問題。所以我覺得黐死嗰個效果會比用攝 collar 會好啲，係啊。咁而家咁樣咧，嗱拎唔喐㗎。零虛位 OK 㗎，係啊。咁個錘仔中間嗰個使唔使落油㗎？我就唔會落油嘅，係啊，因為落油有機會咧係攝咗好多沙塵落去，係啊，唔需要落油㗎啦。其實咁樣就已經 OK 㗎啦，係啊。OK 嘅咁樣，唔使話做到好順滑。唔需要係有輕微少少絕都 OK 嘅呢個係啊，總之就冇虛位啦，係啊，就係咁啦。好，跟住就砌翻落去啦。收螺絲先。咁就因為始終交車啦，啲螺絲咧就唔好扭到咁誇張，扭到就 OK 㗎啦，係啊，即係啱啱緊手就 OK 㗎啦。咁就尾擔係啦，咁呢個尾擔就係金屬尾擔，係啊，三寶其中一寶，我哋簡稱新人三寶，係啊。咁咧呢隻就係鹹啤令嘅，係啊。咁我就比較中意用呢一隻嘅尾擔啦，因為我試過其他尾擔咧，佢唔係鹹啤令咧。因為條芯係金屬，個尾擔又係金屬，行得多咧，佢呢個位咧會攞大咗、虛咗，咁就會嗰隻尾擔就會左右搖，有虛位，咁變咗轉彎唔係咁好。同埋呢隻尾擔咧，個空間會大啲，咁做少好多動作，即係唔需要去磨大佢啊，唔使成咁啊，買翻嚟基本上就用得㗎啦，呢個係啦，所以我覺得幾好啊呢個，係啊，咁啊砌咗個尾擔先啦。咁啊，上呢個 L 膠咧都係啦，唔好扭到咁實啦，因為有機會你扭得太實咧，會啜死個尾擔上落，係啊，即係砌到就 OK 㗎啦，係到就 OK 㗎啦。咁如果你覺得佢好似好緊咁咧，你可以鬆翻少少。係啦，咁就可以好順啦，咁就係啦，最緊要順。好，跟住就砌埋呢邊啦。係，咁講埋啦，佢呢度有塊膠嘅，咁。佢呢塊膠咧，有啲人就會唔要，有啲人就會要嘅，係啊，我就選擇要嘅，係啊，咁啊方便黐呢個電邊，係啊，我就黐喺譬如18A，咁我就黐喺呢塊膠上邊嘅，係啊，咁係咯，我拆咗出嚟先啦。
見你咧嗰啲螺絲咧都有換咗其他螺絲喎，好似唔係原裝跟車嗰啲螺絲咁嘅。係啊，因為十字螺絲比較少人用啊嘛，就轉晒 M3螺絲啦。係啊哦。咁其實冇所謂嘅，新手原裝螺絲都用得嘅，係啊。不過係我哋呢啲用慣咗六角螺絲，所以就轉翻晒六角螺絲嘅啫。記得唔好扭得太緊刀就得㗎啦，係啊。我見你都好輕手喎，會唔會唔夠實㗎？唔會㗎，夠實㗎啦，係啊。如果啲膠你扭得太實咧，會爆啊。係啊，我會扭到倒回翻啲啲，咁其實就 O K 㗎呢個，係啊。係啦，咁就個車架就個外就大約係咁啦，就砌起咗啦，咁樣就係啊。咁啊駝背佬啦，跟住就到駝背佬就好簡單，因為你砌起咗㗎啦嘛，你放落去就係㗎啦，係啊。嗱，咁放咗落去啦，頭先砌個衰貨啦，呢個點係盡量升到最高，就唔好有流罅，咁啊為止隻衰貨砌得好啦。咁點解升到最高係好咧？因為升到最高咧，佢回中嗰陣時就唔會有虛位啊。如果你個點唔係最高嘅話咧，低咗少少嘅話咧，咁佢呢度就會好虛㗎啦，頂唔實最高點就會虛㗎啦。而家咁係最好㗎啦，收翻啲螺絲先。其實你玩咗呢個遙控電單車玩咗幾耐啊？大約7、8年度啦。咁你開始啱初玩嗰陣時咧，咁你喺邊度開始玩㗎？嗱，初咧，其實我就啱啱玩嗰陣時咧，就上網 search，就發現到呢個香港遙控電單車會，咁就佢哋成日都有開 post 去呢個佐敦度玩嘅，而家就冇咗啦。係啊，咁啊啱啱玩嗰陣時咧，就新手咁樣，就問啲師兄咁樣，跟住玩落去又發覺啊，呢架車都幾多人玩㗎喎，同埋玩得幾勁㗎啲人。咁就我仲記得第一次去，我見到阿葉生架車片度好低，我就俾架車吸引咗。咁自此之後咧，就開始去玩呢架車，研究呢架車啦。誒，咁奇怪嘅。我砌錯嘢啊！好，跟住咧砌好咗呢一 part 啦。我習慣咧，我就會砌呢個尾轆先嘅。咁點解砌呢個尾轆先咧？因為攝嗰個尾轆正中間，我要做到呢個轆係個車架正中間。咁點樣去攝咧？我習慣咧就攝嗰陣時咧，會攞隻拎砌起咗個尾膽，係啊，咁個尾膽出邊買到㗎啦，其實而家。咁點解我會咁樣用咧？唔好上膠皮住喎。點解咧？係因為方便你咧睇到，因為而家市面上你買嗰啲尾膽咧係咁樣兩邊吸埋，咁中間會有條線嘅。咁呢條線咧
我會對駝背佬中間呢條線咧去攝，咁你咧就會得出嚟咧個碌就會喺正中間，係啊。咁係啦，我會攞呢隻碌去示範啦。咁呢一個係嗰個尾牙啦。咁新人可能未必有兩隻原裝尾牙嘅，係啊。咁都冇辦法，你盡量就買多套似啦，咁你就會得到多一隻原裝尾牙。係點解我哋要用原裝尾牙咧？因為佢原裝嗰份碟咧，如果你用咗之後咧，個碌會偏埋咗一邊，係啊，所以我哋就會兩隻原裝尾牙，係啊，咁啊用5/10有邊啤令，係啊，咁睇翻你用咩尾擔啦。其實如果用呢隻尾擔嘅話咧，用兩隻有邊都冇問題嘅，係。但係如果有啲尾擔咧，佢呢個位可能係窄咗少少咧，咁啊可能要一隻冇邊，一隻有邊。咁其實主要目的都係攝到係正中間嘅，同埋可以用有邊係攝少啲 collar 咯，係啊。咁啊裝咗落去先。可唔可以用金屬個尾牙㗎？金屬得，但係我建議就唔好放喺用鏈嗰邊啦，因為始終金屬磨金屬咧，咁條鏈咧就個損耗會好大嘅，係啊。咁啊擺落去另一邊用咯，係啊。咁我哋就係啦，攝起咗佢先。嗱咁咧攝起咗之後咧，你會見到有啲虛位啦，你就攝翻啲 collar 啦。咁我就通常就唔會攝住嘅，我會拍咗落去先嘅。我會拍咗落去先，咁就拍翻上去，咁你隻碌就會左右喐㗎啦。咁啊可以知道大約我正中間呢邊爭幾多，呢邊爭幾多，咁咪自己攝咯，攞啲戒指去攝翻正中間，係啊，咁就會容易睇啲。因為如果咧你就咁上埋皮咧，先嚟再砌呢隻碌咧，咁其實你睇住個皮咧，你好難揾到個中心點啊，係啊，所以我就會咁樣去揾個中心點，係啊，咁大約啦，呢邊係攝隻膊，呢邊係攝隻口嘅。咁呢隻戒指，你可唔可以介紹下？嗱，其實買隻5mm 一包有0.1、0.2、0.3咁樣嘅，係啊。咁有市面上亦都有啲 collar， 係啊。咁啊一隻0.5嘅，係啊，厚少少嘅，係啊。咁啊，其實可以唔使買嘅，你買攝多兩隻咁解嘅啫，係啊。如果你係想方便嘅，咁咪你又知道條數嘅，度起咗嘅，咁你咪可以買一隻。我呢邊係0.5，呢邊係0.3咁樣咯。咁啊變咗可以每邊攝一隻，係啦。咁就唔使攝咁多戒指咯，就係咁啦。咁呢隻尾擔3個窿嘅，我哋會用最入個窿。第二個窿係，如果原裝鏈嘅話，基本上係唔夠長，用唔到。咁螺絲我就用佢哋叫絲桿啦，係啊，咁啊一條過可以，唔使兩邊收呢個收呢個叫做絲母，係啦，咁啊一邊就搞掂啦，係啊。係咪出邊買到㗎？
喺呢個大照五金鋪就通常就係新田地街揾啦，但係可以嘅話就淘寶買啦，都比較貴嘅，因為喺香港買。係啊，咁啊，盡量就買長啲去 cut 啦。點解咧？因為如果長啲嘅話咧，佢咧變咗咧個絲瓦嗰個位就會比較少啲啊，咁就會少啲虛位啊插落去。但係其實我而家都唔係嘅，其實都冇乜所謂嘅，係啊。好，大約咁樣先啦，係啊。咁而家就望落去咧，嗰條線，嗰條中線咧，就同呢個駝背佬嗰個夾縫嗰條中線咧，就會垂直線，就會正中啦。即係咁樣條呔就喺正個車架嘅中間嘅咯喎。冇錯啦，係啦，咁啊比較容易睇啦，咁樣就會係啊。好，咁啊砌完個尾碌啦，跟住咧就到我會砌個波箱。點解我會砌呢個波箱先咧？其實因為個波箱要攝嘅，咁咧要攝咧其實主要咧我係想令到條鏈同個波箱係比較垂一直線，係啊，條鏈係垂一直線去攝。如果你就咁砌個波箱咧，有機會你條鏈係會斜咗去呢邊或者斜咗去呢邊，係啊。所以我會嗱，由於就係因為時間關係啦，我就砌起咗嘅之前，係啊。咁咧其實呢個波箱唔同嘅，係 option 嚟㗎。呢個波箱係啊 JKR 出品。係咪一定要買 option 波箱？其實一定要買原裝波箱膠咧。基本上你玩一兩排電佢就會掃瓦㗎啦，因為太熱啦，因為佢個轉速太快，太熱啦啲嘢，咁啊令到啲膠溶，咁啊容易變形，所以都會建議新手係買埋個金屬波箱。有啲咩注意嘅？如果砌個波箱？嗱，砌波箱點樣注意咧？就係、我會做咗呢隻 H 齒先，係啊，我會做咗呢隻 H 齒先。咁啊攝比較麻煩嘅，係比較麻煩嘅。我會擺咗落去試啦，係啊。調校嗰個上落嗰個虛位啦。好，咁組裝啦，咁就呢度咁樣攝咗落去先，跟住咧鋪咗落去，咁咧我哋會買呢個叫波箱。叫波箱咩咧？波箱戒指係啦，呢度一個，呢度一個。咁隻波箱戒指咧，有啲咧唔係兩邊平嘅，有邊係有坑嘅。咁通常平，我習慣係平嗰邊擺喺面嘅，咁就會襟用啲，係啦。咁
咁啊注意翻啦，條鏈咧唔需要咁緊嘅。有少少墮咧，其實係會好啲嘅，因為條鏈太緊咧，會影響嗰個順滑度，係啊。有少少鬆，少少鬆得㗎啦，係啊。咁同埋要直啦，條鏈最緊要同嗰個 H 牙。咁啊，有機會咧玩下會翻鬆，因為條鏈會拉長。咁啊，注意啦，尤其是啱啱新車落地咧，條鏈係比較容易拉長。玩一兩排電，你要跟手翻去跟一跟條鏈咯，係啊。咁啊，去到咁上下咧，條鏈咧長定咗咧都 OK 嘅啦，其實係啊。係啦，咁就完成咗啦呢一 part。好，跟住咧我就會砌眼鏡、頭殼，係啦。咁呢個係 option 件啦，係啊。咁買到就買啦，買唔到就其實用原裝都冇問題嘅，係啊。咁好簡單啫，咁樣砌翻落去。咁我講翻先，呢條濕咧，我就會黐死佢嘅。原裝就咁套落去，我就黐死佢嘅原因就係令到佢連呢個上下呢個虛位都冇埋，係啊。咁啊原裝芯需要做少少打磨先可以套到粒啤令落去，係啊。咁如果原裝新翻，通常都會好插唔實，你唔好夾硬插，因為會整爛粒啤令。係啊。原裝係嗰個藍膠嘅喎，係啊。我建議用啤令會好啲咯。係啊，因為用膠佢會太絕啦，佢呢個位唔順啊，變咗佢就會轉翻好慢，係啊，所以我會改用啤令咯。係咁呢個芯點樣去打磨咧？咁就咁揾砂紙磨就磨唔到嘅，我就會建議係條芯夾住個電鑽，跟住攞張砂紙。開住佢轉喺度磨，咁啊慢慢試啦，唔好一下就咁入肉啦，係啊，咁啊轉一陣，咁啊再度一度睇下啱唔啱 fit 啱嘅就另一邊咁樣啦，做啱咗之後就黐死佢啦，我會黐死佢咯，咁啊有啲師兄就會攝死佢嘅，咁啊其實主要目的都係令到佢唔喐嘅啫，等粒啤令就咁自己自轉嘅啫，係啊，咁係咯。砌咗先，條頭髮咧我就冇搞過任何嘢，我淨係換咗條彈弓仔嘅，所有嘢都原裝嘅。你中間嗰個圈？個子彈頭咁嘅東西嘅，我買嗰個唔係咁嘅喎。呢一個咧，其實都係原裝嘅，不過咧我就攞電鑽去磨咗佢。咁點解我磨咗佢咧？就係冇咁容易揩到個頭碌條胎皮啊。咁但係要注意翻啦，你要磨，係啊，你要磨咗之後，你要度翻兩個重量都要一樣啦，係啊。咁啊我磨咗會好啲啦，我覺得就係啊，同埋靚仔啲啦，就係咁啦。咁啊冇乜特別嘅，其實條原裝頭殼係啊。
原裝彈弓都冇問題嘅，其實係啊，你可以用咗原裝彈弓先係啊。咁啊，最緊要係啲水口位啊，執下佢啦，係啊，執下佢，因為都啲水口位都幾多下，係啊。咁啊，可以唔使落油噶啦，原裝就咁 OK 噶啦。我見出邊嗰啲樂水頭貨好靚好貴㗎，但係咪一定要買㗎？唔一定嘅，唔一定嘅，但係都可以買嘅，我都覺得幾靚，係啊。玩住先啦，其實我又覺得原裝方可以用到嘅，唔需要唔需要成日都要買嘢嘅，係啊。唔係喎，等下先，再講多啲嘢先。嗱，咁咧裝呢一個眼鏡咧，我會攝翻一隻 collar 拉上嚟，咁就點解咧？咁就攝咗隻 collar。咁條頭髮收嗰陣時就會直啲啊！我覺得，如果你就咁收咧，就會爭少少嘅，但係問題不大嘅，可以加可以唔加，但係我建議係會加會好啲咯。加隻 collar 仔，係啊，咁啊攝咗落呢個窿度先收。咁啊，有啲人唔攝 collar 攝 bearing 都得嘅，冇問題嘅。係啦，咁收完之後咧，最緊要識喐啦 ，free 啦呢個位，唔好咁樣慢動作啦。呢個因為如果呢個唔 free 嘅話咧，轉彎會好慢，係啊。咁有啲師兄話唔係喎，絕地先行得直喎。咁其實如果你啲嘢砌得啱嘅話，就唔需要呢樣嘢，係啊。好，跟住就頭碌啦。頭碌就兩隻有邊5×10，跟住一條濕。係，咁我就攝喺裏邊嘅。咁攝喺裏邊就會輕啲啦啲嘢，係啊。咁但係你需要揾到兩隻 collar 去攝翻出邊。咁呢兩粒嘢都要揾啦，係啊。咁你揾到就用啦，用唔到就可以用翻原裝膠碟嘅。但係原裝膠碟有個唔好處就係碰撞得多就會虛，係啊。咁呢一個方法咧就會即係襟撞啲、實淨啲、少虛位啲咯。係啊。咁攝呢個頭碌就唔可以太多戒指或者太少戒指。咁點解咧？因為如果攝得太多咧，嗰隻腳就會向外拔，上落唔順嘅。如果太少，你收緊嗰陣時咧，就向內拔，又係唔順嘅。咁要攝到啱啱好。咁攝到啱啱好咧，咁啲嘢就會上落就會好順啦。咁好，個頭碌就搞掂，跟住就輪到呢個避震。避震咧，我哋就會用孖星 TRF 55mm 長，係啊。咁條彈弓咧都係用孖星。
我就唔用佢原裝嗰條白色嘅，我就換咗隻紫色嘅，同埋市面上有隻灰色，有隻叫 Extra 黑，唔係 Extra 黑，有隻 Ultra 黑。咁啊，紫色嗰隻就比較最硬，灰色嗰隻就次硬啦，係啊。咁兩隻都 OK 啊，我覺得。係啊。咁油咧，我就用呢個 Yokomo 嘅3000油。咁個拍咧，我就用原裝3窿拍。係啊。咁點解我唔用兩窿咧？因為兩窿咧，我覺得佢冇咁順滑。同埋兩窿咧用得耐咧，個拍就好似把遮咁曲咗，就耐用度比較低啲。3000就會，唔係3窿就會，我覺得會比較好啲。係咁啊，裝呢個 Ford 都有啲注意嘅。咁啊，呢條濕啦，佢係4mm 窿，所以呢個窿咧要轉大佢，你先可以套到呢條濕落去嘅。咁呢一個位咧，原裝你應該裝咗落去就裝唔到嘅。咁啊，有啲師兄就會攞呢一條呢度轉翻4mm，就塞翻落去 cut 翻平佢去用，係啦。咁都係一個方法嚟嘅呢個，或者就你睇下揾唔揾到一啲波子頭係啱呢個位用，係啊，你揾到都 OK 嘅。咁啊，其實我覺得就用呢條濕吸翻短佢，用都 OK 嘅。咁係啊，原裝，因為如果新手未必會有多一件呢啲，你可以問下啲師兄啊，因為通常啲師兄好多 pass 嘅，係啊，呢啲都唔係好值錢嘅嘢嚟嘅，係啊。咁啊，同埋一條都可以開2條用，係啊。如果你開到靚嘅話，係啊。就係咁咯。咁咧好簡單，因為咧我呢個開大咗個窿，咁啊砌呢個油壓都好方便嘅。其實我喺上邊對翻正放翻落去就係嘅啦。係，咁就砌起咗90%咁滯㗎啦。燒完之後嗰啲油壓撳落去嗰個膽。其實咧裝起晒試就會比較好啲。咁點樣為之好咧？就係有反應啦，撳落去，唔好撳咗落去，咁樣好慢咁樣升嗰啲就唔得嘅。係啊，最緊要夠有反，即係撳落去輕快嗰啲嘢，同埋你喺呢啲位撳咧，頭尾都同步嘅，就唔好硬到撳唔到，喺呢度都撳唔到個尾，係啊。咁都要試嘅，有啲人就中意個尾硬啲，有啲人中意個尾就會腍少少嘅。咁啊，視乎你嘅用咩胎膽啊，點樣走法啊咁樣。咁我就比較偏向硬少少嘅，係啊，因為如果太腍咧，喺啲大彎坡油咧，唔係好穩定，係啊。咁啊，視乎個人揸法啦，係啊。冇一定嘅 setting 嘅，係啊，係啊，睇自己中意個人習慣，係啦。好，咁就開始裝電子嘢，係。咁啊，呢個係18A 啦，我換咗電容，係啊，因為原裝嗰粒電容18A 就比較差少少咯，咁啊換啲比較大少少，咁啊。個 power 會好少少啦，係啊。咁其實新手可以用住原裝先都得嘅，係啊。咁啊，都係啦，自己吸翻短啲線啦，係啊。咁啊，原裝佢唔係用呢個頭嘅，係啊。
見到啲師兄用啲好大基數嗰啲180厘啊，係，係咪一定要咁用嗰啲？可以用嗰啲，但係我覺得新手用住呢啲先啦。唔係話唔好用，係你未知道啲嘢係點，就一下升到咁盡，你會揾唔到個升級，即係點講啊？一下俾到最好你，但係你唔知係點樣為之係最好咯，係啊。其實18A 新手我覺得係比較經濟同埋好用。好，咁就胎膽啦，出邊都買到㗎啦，而家呢啲。不過我呢款就係舊款嘅，係啊。咁而家啲新款就好方便嘅，而家啲新款係啊，放落去收兩口螺絲就已經對到位㗎啦。對翻正㗎啦，係啊，咁舊款嗰啲就麻煩少少啦。不過你都買，而家買都買新款㗎啦，你都買唔到舊款㗎。係咁有少少注意啦，頭胎膽係啊，咁就條 O-ring 咧要黐嘅。咁啊黐之前咧，咁啊攞張砂紙磨一磨條 O-ring 先，磨花少少先，係啊。咁啊磨完之後就放上去滲膠水 A 膠，係啊，咁滲兩邊啦，係啊，滲完之後咧，可以嘅話就有落機車一車佢，或者冇嘅話可以你睇下點樣夾到落個尾轆度，令到個轆轉。攞張砂紙揩一揩條邊，等佢滑啲，係啊。因為咧，你如果呢啲位咧有啲披口咧，有機會瞓彎嗰陣時就會容易有啲怪跌，係啊，就係咁啦。咁條尾胎就都冇㗎啦，你放咗上去，放條胎皮落去，冇問題㗎啦已經。最好就點少少膠水啦，點幾點膠水啦。喺條胎皮度，係啊，咁就會行嗰陣時冇咁容易甩。頭咧，啲師兄就會點幾點嘅都係，不過我就習慣就成條黐晒佢嘅，係啊，成條黐晒佢就穩陣啲啦，係啊，就係咁咯。咁尾胎個胎膽使唔使成條黐晒佢先？可以唔使嘅條尾，係啊，因為佢原裝其實。假設你用50度胎都可以行得到㗎啦，其實你唔點膠水都，不過點就穩陣啲嘅。我都會習慣點膠水嘅，係啊。咁啊，出邊買到啲咩？出面市面上就2set 50胎皮或者30胎皮，咁啊50同30就係點分別咧？50就會比較厚身啲、硬身啲，就耐磨啲嘅。30就會咬地啲，但係就蝕得快啲嘅。咁啊視乎場地啦。我建議就係、譬如假設係冬天嘅話，就會用翻30度，咁就會比較咬身啲，即係冇咁容易跌車。如果夏天嘅話咧，就用翻50就會襟玩啲，係啊，就係咁啦。咦，我見你嗰個電池架嗰度有少少特別嘢喎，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係個電池架咧，都要做翻少少動作嘅。咁啊，攞部張寶機啦，磨大佢少少啦。點解咧？因為而家你用到呢啲咁嘅胎咧，同埋呢啲咁嘅尾膽咧，個直徑會比較大，會揩到刮到個電池架。所以我會執一執呢個位，執大佢，係啦。咁同埋你見到我咧前邊咧擲咗啲鉛嘅，係啊。咁就可以新手，我建議就試咗唔落鉛，走出嚟係咩？之後再擲翻啲鉛，試下個效果啦，係啊。咁都係 setting 嚟呢啲，係啊。咁有啲人中意加鉛，有啲人唔中意加鉛。
咁我加咗完之後咧，喺個車頭度咧，我覺得啲彎會好少少嘅，係啊。咁新手我都係建議試啦，試咗先啦，係啊。呢啲都冇乜特別嘅，係啊。咁就我擲咗25 gram 喺個頭度咯，就係、咁樣擺喺呢度咯，係啊。好，今次就介紹咁多先啦。咁有啲咩問題可以喺條片下邊留言，或者將來出得翻嚟玩可以問翻我哋啦。係，咁我就係咁先啦，我要趕住玩車啦，拜拜。爭啲而家落嘢添。